啲人反對 AI， 我都唔知點解反對 AI。AI 幾好用啊！你要睇成6、7本書、10幾20本書，你先可以搜集到呢一啲咁嘅資料。信念似乎係通過大腦模式識別個人經驗啦，同他人嗰邊學習而形成嘅。例如當我哋見到一啲重複嘅事物啊，可能會認為呢啲某啲就形成某啲事物會有意義啊咁樣。咁我哋經歷裏邊咧就會形成咗有某個程度嘅所謂嘅信念。不如成功嘅經驗啊，一次失敗嘅經驗啊，咁你點樣去睇呢個失敗經驗咧？就係你嘅信念啦。你點樣去睇呢個成功嘅經驗咧？又係你嘅信念啦。咁啲信念咧就係背後有即係你成長，你喺度成長嘅過程，去點樣去解釋你個人生，就係你個信念啦。如何解釋你過去的人生，就係你嘅信念。好多時產生個信念之後咧，係會付諸行動嘅。喺聖經入邊個中心點最緊要嗰樣嘢係咩啊？就係耶穌有冇上十字架3日之後復活嘅呢個歷史，呢個先係中心點。啲人咧就唔會講呢樣嘢嘅，啲人講啲咩講一大堆道德撚啊嗰啲咁嘅嘢啦。一係咧就講創造啊進化呢啲咁嘅嘢，但係你唔好講嗰啲，你淨係講你相唔相信呢個歷史先。2000年時間俾啲人，你都冇辦法推翻耶穌冇復活。一開始就話耶穌唔係人，或者耶穌冇係一個 fictional character， 咁後尾又俾人推翻咗啦，佢唔係 fictional character 啦。跟住之後就話佢冇復活，話佢俾人老笠咗啫，俾啲人偷咗佢，跟住又俾人推翻咗啦。一個歷史事實嚟噶嘛，你可以 don't care 咯，但係你推唔翻噶喎。問題係，但係啲人點解會想去推翻？有時會覺得有啲人咧飯食嘅神棍，就揾啲嘢嚟講到可以 sell 一啲嘢咯 ，salesman 好似一個吳宣倫咁樣，佢都係借耶穌過橋嘅啫嘛，喺度飯食啫嘛。乜梁燕成又係文化背景攞個中華文化背景同基督教9唔搭8拉埋一齊嚟講啦。嗰陣時好多受眾啦，亦都飯食唔緊要㗎，我哋個個都要食飯噶嘛，你還咯我都有飯食啫嘛，我都有like啊嘛。喂，大家嚟俾 like 俾 share 啊！其實好多嘢之後咧，啲人以為自己好理智，其實都唔係好理智嘅，背後完全所有嘢都係由你，其實多過7種，我就簡單啲做7種荷爾蒙嚟斷定你嘅決定。跟住你就以為你自己好理智咁就做咗某啲決定，所有嘢都係因為你荷爾蒙原因影響你個意志添嘅 ，willpower 都會受到影響。好多嘢係嘛 confirmation bias 啊嘛，其實有 confirmation bias 已經研究咗好多年嘅啦人會傾向尋找解釋，記住嘅信念一致嘅資訊嘅 confirmation bias。我哋點解啲轉牛角尖就係叫做呢7種荷爾蒙裏邊咧？呢個就係我哋個腦噶啦，呢個餅就係我哋個腦喺晒入邊噶啦。當你唔可以咧多過，譬如話我想當譬如話你壓力大，壓力好大咁咧，你呢度會增加壓力開始大。哇，皮質醇高啦嘛，壓力開始大，哇，又再長大啲，咁全部其他嗰啲又喺度縮細喎，但係同時間咧，你壓力大，跟住你呢個唔好用呢個，用 endorphin 又繼續縮細，呢個血清素又縮細，多巴胺又縮細，哇，咁你係大劑噶咯喎，呢啲全部縮細晒，咁咪變咗？哇！你個壓力超標咯，壓力超標人都癲啦，係咪先跟住你其實唔好話點解你壓力大你唔想搏嘢噶因為呢啲都低咗噶，同時間 OK。你呢度哇！呢個神經佬呢啲可能就再加埋呢啲。咁有可能呢個就係
強姦犯嚟㗎啦，變態佬強姦犯㗎啦嚇，即係咁啦呢個，即係所以當我哋有咩當我哋面對某啲情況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可能咧就係因為呢啲唔得平衡啫。當我哋呢啲得平衡咧，好似譬如話呢個其實就唔係 100% 準確嘅，因為咧如果你係男性咧就會呢度多啲嘅，咁如果係女性咧就應該係呢個多啲嘅咁樣咯。咁但係呢個係用咗15秒就寫咗出嚟嘅 program 嚟嘅，都係因為用 Grok 寫出嚟嘅啫。等陣間 show 埋俾你睇。你 endorphin 我冇話好似話 dopamine 咁樣，哇超勁，dopamine 超勁。你其他嗰啲一定減少噶啦，咁咪好危險咯。咁你咪有時會病啊、黐線啊呢啲咁嘅嘢，影響咗你會去接收資訊嘅能力啦，諗嘢嘅能力啦，因為你全部都會同諗嘢有關噶嘛。跟住放埋條 link 喺下面啦，大家有興趣可以做參考啦。頭先都講晒㗎，基本嚟講，呢個叫愛的激素、血清素啦。呢個情緒、食慾、睡眠咧，唔夠瞓咧都會有影響嘅。你唔瞓唔着咧，失眠啊，都係因為呢樣嘢。endorphin 啦，減壓啦，做運動啊，食好嘢啊，睇好戲啊，咁啊等 dopamine 去平衡翻佢咯。我有時唔中意教會，其中另外一個咧就係成日搞到人哋即係用 guilty 呢樣嘢 ，guilt feeling 呢樣嘢咧，你有罪啊，你有罪啊，呢個係天主教以前傳承落嚟嘅。如果唔係咧，你點買贖罪券啊？唔講俾你知你有罪嚇，你點買贖罪券錢嗰啲嘢嚟嘅？咁咧而家一路傳承到而家呢個今時今日有啲教會，咁有啲教會咁即係。因為呢個信念係佢嘅信念嚟噶嘛，好多人由細到大，又有啲人聽到大冇去諗啊，跟住突然之間你呢個刻骨銘心嘅信念咧，就以為係真，跟住第二啲人去講反對呢樣嘢嗰陣時咧，你就會有壓力噶嘛，跟住你嗰個cortisol 就會彈出嚟噶啦嘛，cortisol 彈出嚟好有壓力噶咁佢呢個係用 spell 做 K， 佢呢個 spell with KORTISO 啦，係嘛？因為瑞典人嚟嘛呢個。咁呢啲咁有時又累積日積月累，咪搞到今時今日呢一班有啲教會嗰啲聽唔到我講嘢咯，同埋唔能夠接受啊，其實係非常之坎坷嘅，非常之不堪嘅，非常之危險啦。所以我就亦都會插教會，繼續會插教會，因為插教會唔係罪嚟嘅 ，OK？ 插教會唔係罪嚟嘅，唔係好似有啲天主教嗰啲咧，天主教徒咧走去話啲非天主教徒咧，你做咩係嘛？批評我呢個新任嘅咩新任領袖叫乜鬼啊 ？Pope 乜鬼啊？係啦，Leo Pope， 因為唔受得批評嘅一個宗教咁戇居啦，唔受得批評嘅食屎啦佢所有宗教、所有政黨、所有政治領袖都係可以批評嘅，Trump 你都可以批評噶，但係你批評啱唔啱啫嘛？你批評咗咪屌柒你咯，都好似啲人咁走去抹黑鬱文啫嘛，咪開集上一集咪屌柒佢咯咁你覺得Dennis 你個仆街係嘛？亂鳩咁講嘢係嘛？咁你咪屌柒我咯，喺留言屌柒我又得係嘛？你見到我你屌柒我冇意思，我唔撚睬鳩你嘅 OK 因為我而家有呃 like 嘅大佬係嘛？你唔 like 唔 comment 咁你跟住你走嚟同我講話一大堆嘢，我睬你生芒果啦！你都唔想益我嘅最後咧 end screen 嗰度咧就會 pop 個條片出嚟，就係Jensen Huang 嘅 interview。我係睇咁多 interview 裏邊咧，佢嘅 interview 係做得最好嘅。